試下想象呢一個情況，你咧就係一個珠寶鑑定師嚟嘅，咁你就鑑定過上萬粒嘅翡翠啦，而每一粒翡翠咧都係綠色嘅，咁於是你就得出一個咁嘅結論，就係所有翡翠都係綠色嘅。然後咧你就有另一個同事，咁你當係我啦，咁我都係一個珠寶鑑定師嚟嘅，咁但係我對顏色嘅理解咧係有少少唔同嘅。我有一個叫做綠藍色嘅概念。咁綠藍色係咩意思呢？就係一個物體如果喺時間 T，你當2030年之前啦，佢係綠色嘅啦，而喺2030年之後係藍色嘅，咁呢樣嘢呢，就係綠藍色嘅。咁我呢，就同樣地都係鑑定過上萬粒嘅翡翠啦。咁但係同你唔同嘅係，我到底點樣理解我嘅觀察呢？我觀察到嘅就係每一粒翡翠都係綠藍色嘅，因為每一粒翡翠都係我2030年之前睇噶嘛。咁2030年之前係綠色，咁佢就係綠藍色噶嘛。咁於是咧，我就得出一個結論咯，就係所有翡翠都係綠藍色嘅。咁呢個結論話俾我聽啲咩啊？就係2030年之後咧，所有翡翠都會係藍色嘅。當然啦，任何思維正常嘅人咧，都會認為我呢個結論係錯嘅，係荒謬嘅。咁但係其實問題咧就唔在於我呢個結論係咪正確，而係講緊明明兩者嘅證據咧都係完全一樣噶，同埋我睇咗1萬粒翡翠，你又睇咗1萬粒翡翠，咁我哋憑乜嘢接受你嘅結論係嘛？就係所有翡翠都係綠色嘅，而又拒絕我嘅結論，所有翡翠係綠藍色嘅咧？呢一個咧就係由 Nelson Goodman 提出著名嘅綠藍問題。大家好，我係 Kat。今日咧我哋會睇嘅就係20世紀其中一個最有影響力嘅哲學家 Nelson Goodman 佢嘅新歸納謎題 The New Riddle of Induction。上次咧我哋就講到歸納法係冇理性基礎嘅，咁今日咧我哋就繼續去討論有關歸納法嘅問題。Goodman 咧，首先就認同 David Hume 嘅講法，認為歸納法嘅基礎咧係心理習慣。咁但係咁代唔代表我哋冇可能正當化 justify 歸納法呢？ Goodman 認為其實我哋可以正當化歸納法嘅，只不過我哋用嘅工具咧就唔係邏輯嘅必然性。Goodman 指出，我哋首先咧要好好咁去區分演繹法 deduction 同埋歸納法 induction。我哋可以首先諗下，到底演繹法係點樣得到佢嘅正當性嘅呢？一個演繹法嘅 practice 之所以正確呢，係因為佢符合邏輯。咁但係我哋其實冇辦法繼續問，點解邏輯係啱噶？因為你一問呢個問題呢，其實你會陷入一個無盡嘅循環噶，係咪？即係我問你，點解我唔可以想象一個有角嘅圓形嘅？係嘛？點解我唔可以認為一樣嘢同時又有角，同時又冇角呢？即係我哋會答唔到嘅。我哋最盡呢，就只能夠講，因為佢違反邏輯咯，而冇辦法去講到底邏輯點解係啱嘅。換句話講呢， deduction 演繹法係用邏輯規矩嚟驗證嘅。如果我哋用同一套嘅邏輯規矩想去證明歸納法呢，其實就注定唔會成功噶。咁因為咧，我哋其實係用緊演繹法嘅規矩去嘗試去正當化歸納法，咁但係兩樣嘢根本係唔同 category 噶嘛，所以其實根本做唔到嘅。因為咁咧 ，Goodman 認為我哋真正要做嘅，其實係要揾到嗰啲有效嘅歸納法規矩。當我哋揾到嗰啲規矩咧，我哋就可以正當化 justify 歸納法啦。所以問題咧，其實唔係話歸納法到底有冇正當性啊，而係講緊我哋點樣可以揾到一個有效嘅歸納法規矩嚟令到歸納法得到佢嘅正當性咯。為咗達成呢一個目標咧，其實好多哲學家都做咗唔少貢獻嘅。咁 Goodman 咧就喺佢嘅 paper 裏面提到咗一個邏輯學家 Karl Hamper， 佢提出咗一個都幾 appealing， 即係都幾吸引啦嘅睇法嘅，就係叫做確認理論 confirmation theory。呢個理論咧聽起嚟都幾符合我哋嘅直覺嘅，咁大概係咁啦，就係如果我哋嘅觀察結果係符合理論嘅預測，咁呢一個證據咧就確認咗嗰個理論啦。
我哋要注意嘅呢一度講嘅確認咧，就唔係真係講緊確保佢100% 啱，唔係咁樣嘅。呢一度嘅確認咧，其實只係講緊增加佢嘅可信性啫。呢樣嘢聽起嚟咧，其實都幾似我哋日常生活中會做嘅嘢噶，係嘛？即係我哋每發現多一個同理論一致嘅觀察咧，咁個理論嘅可信程度咧就會多一啲啦。例如我每見到一粒綠色嘅翡翠，咁我咪越會相信所有翡翠都係綠色嘅咯。但係呢一個形式嘅確認理論咧，佢嘅規則實在太過寬鬆啦，以至於其實會得出一啲令人難以接受嘅結論嘅。我可以舉一個例子嘅，如果我觀察到一隻黑色嘅烏鴉，咁當然就確認咗所有烏鴉都係黑色嘅啦。咁呢個冇乜問題嘅。但係個問題係咩啊？根據同樣嘅邏輯咧，呢一隻黑色嘅烏鴉同時都確認咗所有烏鴉都係黑色，並且月球係由芝士組成嘅呢一個假設。因為一隻黑色嘅烏鴉又確實係同所有烏鴉都係黑色，並且月球係由芝士組成嘅呢個假設咧係相容嘅，同埋佢哋冇自相矛盾嘅，所以係一致嘅。咁咧，我哋就發現呢個所謂嘅證實咧，就太容易做到啊！任何證據都可以拎嚟確認任何嘅理論。為咗修正呢個確認嘅理論咧，咁哲學家就決定幫佢加啲形式上面嘅限制。例如我哋嘅證據要符合一個點樣嘅形式咧，同埋我哋嘅假說又符合一個點樣嘅形式咧？俾個簡單嘅例子，大家亦都係我哋依家經常用到嘅，就係an x is y， 一個 x 係 y 啦。例子就可能係存在一塊翡翠，而佢係綠色嘅。呢一個形式嘅嘢咧，先能夠確認 all x are y， 所有 x 都係 y， 所有翡翠都係綠色嘅。咁樣咧就避免咗我哋可以將個假設不停加啲嘢落去，令到任何嘅證據都可以拎嚟證明一啲好奇怪嘅假設啦。而呢一個咧，基本上都係我哋依家用緊嘅確認理論嚟嘅。但係呢一個確認理論咧，其實都仍然面臨緊一個都幾重大嘅挑戰嘅，就係到底乜嘢嘅證據先算係有效嘅證據咧？喺呢一度咧，我哋就要講一個咧都幾出名嘅 paradox。係一個悖論，就係烏鴉悖論。當我睇見一隻黑色嘅烏鴉嘅時候，我哋就能夠確認所有烏鴉都係黑色嘅呢一個假說。咁但如果我話俾你聽，一隻白色嘅運動鞋都同樣可以確認所有烏鴉都係黑色嘅呢一個假說呢？你可能會問，關乜嘢事啊？咪一隻白色嘅運動鞋同烏鴉真係完全冇乜關係嘅喎。咁但係我哋可以諗下，所有烏鴉都係黑色嘅，喺邏輯上咧，其實同乜嘢等價？就係同所有唔係黑色嘅嘢都唔係烏鴉咯。咁呢樣嘢你諗一諗咧，你就發現咧，確實係邏輯上等價噶。因為如果所有烏鴉都係黑色嘅，咁唔係黑色嘅嘢咪冇可能係烏鴉咯。好，咁我哋接受咗呢一點之後咧，個重點就嚟啦。根據我哋剛才所講嘅確認理論咧，當我見到一隻白色嘅運動鞋，咁一個白色嘅運動鞋就唔係黑色噶嘛，咁佢運動鞋自然又唔係烏鴉，所以我就能夠確認所有唔係黑色嘅嘢都唔係烏鴉嘅呢一個假說。而呢一個假說咧，就係等價於所有烏鴉都係黑色嘅。但係呢個講法咧，一聽就知係好奇怪噶啦。係嘛？即係唔通我去一轉波鞋街，我就可以收集到好多證據去確認所有烏鴉都係黑色嘅咩？咁我哋唔需要嗰啲咩鳥類學家啦，係嘛？即係又要去晒森林啊，又要好小心，唔好打攪到嗰啲雀仔啊，係咪？又點啊？好難做噶嘛，係嘛？唔使呢啲鳥類學家、生物學家，甚至考古學家噶啦，係嘛？我哋全部去晒運動家咧，我哋就已經得出晒呢一啲結論噶啦。呢一個當然係一個悖論啦，因為我哋明顯一聽都知係有問題嘛。你觀察運動鞋同埋烏鴉嘅顏色到底有乜嘢關係呢？喺現實世界裏面，呢一個唔可能係一種科學觀察嚟噶嘛。咁但係似乎喺邏輯規則裏面咧，又確實係成立噶。
咁到底我哋可以點樣破解呢一個悖論呢？ Hempel 嘅答案咧就好簡單嘅，佢做嘅嘢就係話係咯，係確認到嘅。一隻白色嘅鞋咧，確實係能夠確認所有烏鴉都係黑色嘅。但我哋同時又可以諗下，係咪？即係呢個世界有好多唔係黑色嘅嘢噶嘛？係咪？我哋只係揾到一隻白色嘅運動鞋咧，其實喺整個證據裏面咧，即係咁多證據裏面咧，其實佢只係佔好少一個部分。咁所以佢就唔可能係一個有力嘅證據。Goodman 咧就唔係太能夠接受 Hempel 嘅呢個解釋。佢認為破解烏鴉悖論嘅關鍵咧，其實係在於白色嘅運動鞋對於所有烏鴉都係黑色嘅呢個假說嚟講咧，係不具有選擇性嘅。咩意思呢？即係咁講啊，佢唔單止確認咗所有烏鴉都係黑色嘅，佢其實同時都確認埋所有烏鴉都係紅色啦，係咪？所有烏鴉都係藍色啦，甚至所有烏鴉都係粉紅色，又或者所有烏鴉都係白色嘅，佢都做到啊。因為一隻白色嘅運動鞋可以去確認啲咩啊？佢就可以確認呢個世界所有嘢都係白色嘅咯。咁如果呢個世界所有嘢都係白色嘅，咁烏鴉自然都係白色噶啦。所以你會發現咧，一隻白色嘅運動鞋，佢係其實可以確認無數個互相矛盾嘅假說嘅。咁所以佢嘅確認咧，其實係冇咩意義嘅。而 Goodman 認為，只要我哋小心咁樣限制確認理論嘅形式咧，其實烏鴉悖論咧都係能夠得到解決嘅。但佢認為真正嘅難題其實在於有一啲關於歸納法嘅問題咧，係冇辦法用邏輯形式嚟解決嘅。而呢一個咧就係叫做假說嘅定律性。我哋可以諗下，就算我哋避開晒呢啲邏輯嘅陷阱啦，我哋到底憑乜嘢認定某一啲假說係定律嚟嘅，而某一啲假說咧就只係巧合呢？到底點樣嘅假說先能夠被稱得上係定律呢？ Goodman 就將呢一個性質稱為定律性。我哋可以考慮下兩個假說，跟住諗下，到底邊一個有定律性，邊個冇？個假說一係咁樣嘅，所有嘅銅塊咧都係導電嘅。而假說二係，依家喺呢一個 lecture hall 呢個演講廳裏面嘅所有人咧都係男性嚟嘅。如果你去檢查每一塊銅塊，又發現佢哋都真係導電嘅，咁你嘅數據咧就確認咗假說一，所有銅塊都係導電嘅。而如果你去檢查演講廳裏面嘅每一個人，發現都真係男性嚟嘅，咁你嘅數據咧就確認咗假說二，演講廳裏面嘅人都係男性。咁但係咧，我哋直覺上會覺得銅會導電咧係一個定律嚟嘅，而演講廳裏面嘅人都係男性啦，有時都係巧合嚟嘅啫。咁都係睇幾多人啦，咁但係可能唔係好多人嘅，咁我哋通常就會覺得係巧合啦。咁如果我哋發現有一塊銅佢居然唔導電，我哋第一時間咧其實係唔會想要個修正嘅理論嘅，我哋第一時間通常係重新再確認一次咯。嗰塊係咪真係銅嚟噶？係咪個實驗出咗錯啊？係咪去到最後我哋發現唔係，嗰塊真係銅嚟嘅，然後又真係唔會導電，咁我哋先會諗要去修正呢個理論嘅。咁但係如果我哋喺嗰一個全部都係男人嘅演講廳裏面咧，突然間咧就有一個女仔行咗入嚟，咁我哋就唔會話個定律崩潰咗，或者我哋唔會即刻查佢會唔會其實係男人嚟噶，係咪？即唔會咁做啊嘛，我哋只會話係，原來啱先真係咁啱嘅啫。咁樣就說明咗咧，有啲假說咧係有定律性嘅，而有一啲咧係冇嘅。咁但係咧，定律性就唔係一個邏輯形式嘅問題嚟嘅，因為我哋啱先都睇咗啦，兩個假說嘅邏輯結構係一樣噶嘛。所以 Goodman 想要說明嘅係咧，純粹用邏輯形式去為歸納法奠基咧，係唔可能嘅。然後 Goodman 就再提出咗一個更加強大嘅難題，亦即係我哋開頭講嘅鹿林問題。請大家想象一下，我哋依家嚟到2029年嘅12月31號，
喺呢一日之前咧，我哋就鑑定過好多嘅翡翠啦，而每一粒翡翠咧，我哋睇過啦，都係綠色嘅。咁喺呢一個時候咧，你就提出咗一個假說，就係所有嘅翡翠都係綠色嘅。而我都提出咗我嘅假說啦，就係所有嘅翡翠都係綠藍色嘅。咁喺呢度我再講一次，綠藍色嘅定義係咩啦？就係喺2030年之前觀察咧係綠色嘅，喺2030年之後觀察係藍色嘅。咁依家咧，我哋就可以對比下兩個假說啦。喺2030年之前咧，我哋鑑定過幾多粒翡翠都好啦，都係綠色噶嘛。咁所以當然就會支持翡翠係綠色噶啦。咁但係其實我嘅假說，翡翠係綠藍色嘅咧，都係得到同樣多嘅證據支持噶。因為2030年之前啊嘛，咁2030年之前係綠色嘅嘢，喺我睇起嚟咪就係綠藍色嘅咯。咁但係問題就嚟啦，我哋聽日就到2030年噶啦嘛。如果你係啱嘅，咁即係話聽日我哋去望嗰啲翡翠就會係綠色嘅咯。而如果我係啱嘅咧，聽日我去睇嗰啲翡翠就會係藍色嘅咯。喺呢個時候咧，歸納法某程度上就崩潰咗啦，因為兩個假說咧喺邏輯結構上係完全相等嘅，而佢哋咧係建基於同一組嘅證據嘅，但係個結論咧係互相矛盾嘅。因為你預測聽日嘅翡翠係綠色噶嘛，而我就預測聽日嘅翡翠係藍色嘅。當然啦，我嘅預測係有問題嘅，好明顯係有問題嘅，冇咩人會咁樣相信。但個問題係，我哋憑乜嘢覺得一個歸納法嘅 practice 會比另一個優越呢？一個最簡單嘅回應就係，問題就梗係出喺綠藍色呢個 predicate 呢個謂詞身上啦。因為綠藍色佢嘅定義本身就包含咗時間嘅概念，佢唔係一個簡單嘅性質描述嚟嘅。但 Goodman 認為呢個回應咧，其實係行唔通嘅，因為我哋到底認為綠色同藍色呢兩個概念邊個簡單啲咧，邊個複雜啲咧？其實係取決於我哋到底首先係學咗邊一個詞嘅。我哋會認為綠色係比綠藍色更加簡單，咁係因為我哋嘅語言裏面係有綠色呢個概念，而冇綠藍色呢個概念。我哋只能夠用綠色同埋藍色去理解綠藍色。但係咧，我哋可以想象有一個人，佢自細咧淨係識得綠藍色同埋藍綠色嘅啫。藍綠色即係2030年之前係藍色，2030年之後就係綠色。咁相反地，佢就只能夠透過綠藍色同埋藍綠色去定義綠色咯。綠色喺佢眼中係咩啊？就係2030年之前咧係綠藍色，2030年之後係藍綠色。呢樣嘢咧，同我哋理解綠藍色同樣地咁複雜，一樣咧都係包含咗個時間嘅概念喺個定義裏面嘅。講到呢一度咧，可能好多人都心諗其實真係講緊歸納法啫，做咩搞到咁複雜啊？由 David Hume 嘅心理習慣論啦，去到烏鴉悖論啦，再去到 Goodman 嘅綠藍問題，好似我哋每解決一個問題咧，都會有新嘅問題去出現嘅。Hume 就問我哋歸納法到底能唔能夠被 justified 嘅咧？而烏鴉悖論關注嘅就係到底點樣嘅證據先算係有效嘅證據，可以用嚟確認一個理論呢？而 Goodman 嘅綠藍問題呢，則係進一步嘅問我哋，到底點樣嘅假說佢本身先算係有效嘅，先係可以被證實嘅呢？如果你聽完呢，你覺得好困惑，咁或者我都要話俾你聽，可能都唔係壞事嚟嘅，因為呢一個呢，其實係哲學嘅恆常狀態嚟噶。而喺困惑裏面搏鬥，正正就係哲學嘅一個好大嘅樂趣咯。綠藍問題咧，喺哲學界係引發咗好多嘅辯論噶，好多哲學家咧都試圖用唔同嘅方式啦，去解釋點解綠色係比起綠藍色更加有權利成為一個科學假說嘅。咁當然 Goodman 自己都有佢嘅答案啦，咁佢就主要從一個語言學嘅角度出發嘅。
亦都有其他嘅哲學家，佢可能會從一啲演化心理學啊，或者係我哋對於呢個世界嘅預設投影啊呢啲角度去講啦，等等等等啦。而就算係我啦，係嘛，我對於 Goodman 嘅呢一啲挑戰咧，我其實都有一套諗法嘅，我就唔係完全同意佢對呢啲問題嘅處理方式嘅。咁但係點解我都堅持喺呢一度去介紹 Goodman 嘅呢篇 paper 咧？係因為我覺得呢啲問題帶俾我哋嘅 insight 咧，其實係重要過解決個問題本身嘅。呢樣嘢咧，我覺得喺哲學裏面係好重要嘅。佢可以將我哋從呢一啲 unquestioned beliefs， 即係一啲從來冇懷疑過嘅嘢裏面啦，解放出嚟，俾我哋咧可以用唔同嘅眼光去睇呢個世界。至於 Goodman 自己嘅答案係乜嘢咧？係咪我個人對於呢啲問題有咩睇法咧？或者我點解覺得 Goodman 嘅解答唔夠 convincing 咧？我諗呢一啲更加interactive 啊，更加個人嘅睇法咧，我諗我就先唔喺呢度講啦，係咪？我留喺未來咧，有機會再同大家分享。因為我覺得哲學最美好嘅咧，其實就唔係講一個答案啦，而係我哋去尋找嗰個答案嘅途中，我哋經過嘅嘢咯，我哋可以睇到嘅嘢啦。感謝大家咧，今日同我一齊讀 Nelson Goodman。如果你中意呢一集嘅內容咧，希望你去 like 咗呢條片佢，訂閱呢個 channel， 亦都歡迎你將呢一條片 share 俾你身邊可能覺得有興趣嘅朋友啦。亦都歡迎你留言話俾我聽，你對於烏鴉悖論啊、綠藍問題啊，又有冇一啲自己嘅睇法呢？又或者如果你有一啲想一齊談論嘅哲學問題，都歡迎你留言話俾我聽。我係 Kat， 我哋下次再見，拜拜。